好多香港居民經常往返香港嘅商旅同遊客，都踩過一個超大嘅坑，行陸路關口，返港就冇事，但係坐飛機落香港機場，隨時即刻被罰，甚至被檢控。90%以上嘅人都唔知。香港國際機場嘅入境檢查標準、執法尺度、違禁品管制條例同羅湖、福田、深圳灣呢啲陸路關口根本係兩套完全唔同嘅規則。陸路關口主要係抽查，執法相對寬鬆，但香港機場係所有行李一律過 X 光機徹查，完全冇僥倖可言。再加埋航空入境涉及國際貨品、跨境手信、免稅品管制，法律紅線遠比陸路嚴格得多。好多人只係出國旅遊出差，順手喺免稅店掃啲煙酒、網紅手信、海外特產，以為全部係普通自用嘢，點知落機返港即刻被罰錢留案底，嚴重仲會被監禁。今日就用最地道嘅粵語大白話、零廢話、純乾貨，同大家拆解坐飛機返港最容易中招，90%嘅人都唔清楚嘅法律地雷、罰款細則同違禁規矩，冇花巧科普。全部係機場海關真實執法案例同硬性法例。睇完呢篇，以後返港絕對可以避開所有入境大坑。首先，記住一個核心重點，近幾年香港機場海關大幅收緊執法，取消絕大部分人情豁免，唔會再隨便酌情放生。以前查到少量超標或者違規物品，海關多數口頭警告，沒收貨品就算數。而家只要證實違規，就會嚴格按條例處罰，完全冇人情講。其中免稅品超標、違禁食材入境、管制物品攜帶、大額現金冇申報呢4類，係機場重點稽查項目，亦都係普通人返港最容易踩嘅法律雷區。第一個最多人中招嘅大坑，機場免稅店瘋狂掃貨。煙酒超標冇申報，呢個係每年返港旅客被罰最多嘅情況，冇之一。好多人有個致命誤區，喺免稅店買嘅嘢就一定合法，隨便帶返港都冇問題。大錯特錯，同你邊度買係唔係免稅完全冇關係。香港入境煙酒免稅額度係全亞洲最嚴格嘅一批，規則死板到超乎想象，全部係硬性數字，冇任何模糊空間。首先講適用人群，只有年滿18歲嘅入境人士先有免稅額度，未滿18歲人士完全唔可以攜帶煙酒，零免稅優待。香煙免稅限額淨係得19支，重點提醒係19支，唔係一包。市面正常一包煙就係20支，換句話講，你就算只帶一包未拆封嘅新煙，只要冇主動申報，被機場海關查到已經屬於違法。更加唔使講，大家成日買嘅一條煙200支，絕對係嚴重超標，實除違規。好多人出國喺出發機場免稅店或者飛機上免稅鋪買煙，覺得少量自用肯定冇事，殊不知多咗一支就已經踩中香港入境法律紅線。烈酒管制同樣嚴苛，酒精濃度超過30%嘅酒，包括大家常帶嘅茅台、威士忌、白蘭地、伏特加、朗姆酒等等，免稅額度淨係1升。大家要分清，係總容量1升，唔係單瓶1升。帶2支500毫升烈酒就剛好達標，但凡單瓶超1升，或者多瓶疊加總量超1升，一律算超標違規。呢度幫大家釐清一個超多人大搞錯嘅知識點，避免無辜踩雷。酒精濃度少於等於30%嘅酒類，包括紅酒、啤酒、清酒、果酒、低度雞尾酒等。香港唔設入境免稅額度，唔使申報，但都唔係無限制任帶，必須遵守航空公司隨身同託運行李嘅重量、數量限制。超標會被航空公司攔截，只係唔會觸犯海關法例，唔會罰款而已。最緊要嘅處罰標準，呢幾年改動最大。以前香港海關有代價不予檢控嘅彈性政策，少量超標、初犯、純自用嘅情況，俾少少費用就可以免案底、免追責。但而家機場海關全面收緊政策，基本取消所有人情豁免，只要煙酒超標冇申報被查獲，最低直接罰款5000港幣。除此之外，仲要補繳漏稅金額，並且額外罰漏稅額5倍嘅罰款。如果係攜帶多條香煙、多瓶烈酒，屬於大批量超標、非自用性質，會直接升級為嚴重違法，被刑事檢控，唔再係簡單嘅行政罰款，最高可罰200萬港幣，兼且監禁7年。
絕對唔係危言聳聽。香港機場每年都有大量旅客因為免稅煙酒超標，留低違法案底，影響日後簽證、出入境同個人徵信，得不償失。第二個高頻重災區，專門坑中意食、中意買手信嘅旅客，外地高級食材、跨境手信違規入境。好多人出國旅遊，去日本必買和牛，去歐洲必帶火腿，去東南亞必團燕窩、花旗參、乾包，覺得只係普通滋補品同食材，帶飯來自用送禮完全冇問題。但喺香港機場海關眼中，呢啲全部係重點稽查違禁品，查到必定重罰。首先係生鮮肉類、蛋類，屬於零容忍，絕對禁入品類。無論係日本冷藏生和牛、歐洲生火腿、未煮熟嘅風乾肉製品、生鮮臘腸臘肉，定係各類生雞蛋、生鮮蛋製品，100%禁止帶入香港，冇任何自用、少量豁免嘅說法。好多人以為真空包裝嘅生肉就安全，呢個係經典誤區。真空只係保鮮方式，改變唔到生鮮未煮熟嘅屬性，一樣違規。其次係高端滋補品，呢個係最容易被忽略嘅隱形重罪，管控比生肉更嚴，後果更重。先講花旗參，亦即西洋參，喺香港法例入面明確歸類為瀕危保護物種，受國際瀕危物種貿易公約監管。無論係新鮮切片曬乾嘅花旗參，唔理品相同數量，冇官方合法許可證，私自帶入就係違法。大家喺海外藥房、特產店隨手買嘅散裝花旗參，全部唔符合入境標準，查到直接定性為走私瀕危物種。再講人人都愛戴嘅燕窩，香港海關界限分得好清楚，所有未經徹底煮熟嘅生燕窩、燕窩盞、乾燕窩原料，屬於禽流感高風險物品，全面禁止入境。只有正規廠家生產、密封獨立包裝、高溫滅菌煮熟嘅即食冰糖燕窩、屬燕窩製品，先可以豁免正常攜帶。簡單嚟講，散裝乾燕窩、自家燉煮燕窩、未滅菌鮮燕窩一律唔能帶，只有超市售賣嘅罐裝成品即食燕窩先可以放心帶返港。呢一類違規嘅罰款力度相當恐怖，遠超普通人認知。私自攜帶生肉、生蛋等違禁食材入境，一經定罪，最高罰款50萬港幣，監禁2年。而走私花旗參、瀕危魚類、部分魚翅等瀕危物種製品，屬於嚴重跨境走私，最高可罰1000萬港幣，監禁10年。呢個級別嘅處罰絕對唔係普通輕微違規，係實打實嘅刑事重罪，一旦觸犯，終身留案底，影響深遠。第三個超級隱形雷區，專坑後生同留學生，中意追海外潮流好物嘅人，海外特產入面嘅 CBD 產品、電子煙、加熱煙，呢兩樣嘢喺泰國、美國、加拿大等好多海外地區合法通行，隨處可買。但喺香港屬於頂級管制違禁品，好多人唔知情帶入，直接踩中重罪紅線。先講 CBD， 亦即大麻二酚。海外好多國家將 CBD 定為普通日用品，市面有大把 CBD 軟糖、助眠飲品、護膚精油、身體乳、舒緩貼等網紅產品，主打解壓助眠、護膚修護，深受遊客同留學生歡迎。但大家一定要記實，香港法例將 CBD 列為危險藥物，管制級別同大麻一模一樣，冇任何區別。無論係平價護膚品、零食，定係小眾自用精油，只要成分表有 CBD， 私自帶入香港就係管有危險藥物，屬於嚴重刑事違法。好多人買嘢唔睇成分，跟風入手海外網紅產品，落機被查先至知闖大禍，完全係無妄之災。跟住係電子煙、加熱煙同煙彈，常年上榜機場高頻違規榜單。絕大部分人嘅誤區，隨身帶唔得，放入託運行李就冇事，自己唔用，幫朋友帶，少少唔怕，少量自用唔會被嚴查。以上全部係錯，全部係大坑。香港全面禁止另類吸煙產品進口，零豁免。無論你係隨身帶定係託運，無論自用、幫親友帶、全身未拆、二手閒置、電子煙、主機、加熱煙桿、煙彈、煙油等所有相關產品，一律禁止入境。機場 X 光機可以清晰掃描出煙桿、煙彈嘅結構，根本藏唔住，完全冇僥倖可言。
相關處罰同樣嚴苛，非法管有 CBD 危險藥物入境，最高罰款50萬港幣，監禁7年；非法攜帶電子煙、加熱煙等另類吸煙產品入境，最高罰款50萬港幣，監禁2年。好多年輕人因為唔識規則，帶咗海外小眾好物，無端背上刑事案底，影響學業、工作、簽證同出入境，代價極大。第四個容易被忽略嘅雷區，針對商旅人士、海外經商同境外娛樂返港嘅朋友，大額現金冇主動申報。好多人喺海外工作、做生意或者賭場贏錢，會帶大量外幣、現金、支票返港，覺得錢係自己嘅，冇走私冇犯法，帶幾多都係自由。呢個係嚴重認知錯誤。香港海關有明確硬性規定，入境人士隨身或者行李入面嘅實體貨幣、無記名可轉讓票據，總價值超過12萬港幣等值，必須行紅色申報通道，主動書面申報。重點係等值總額唔限港幣、美元、日元、歐元、英鎊等所有外幣，加埋支票、匯票等票據，全部折算港幣疊加計算，超12萬就必須申報。好多人以為將現金藏好 ，X 光機掃唔出，海關查唔到。事實係香港機場配備專業現金搜查犬同高精度掃描設備，專門針對大額鈔票、紙質票據稽查，準確率極高，幾乎冇走漏。超額現金冇申報，貪方便行綠色通道被查獲，會按情節分級處罰。首次違規純自用冇洗黑錢同非法資金嫌疑嘅普通旅客，會被即時罰款2000港幣。但如果係再犯，金額巨大、資金來源不明、有洗錢嫌疑，會直接升級刑事檢控，最高罰款50萬港幣，監禁2年。現金冇申報睇似小事，實則觸碰香港金融監管同反洗錢紅線，絕對唔可以僥倖。講晒所有高頻雷區同處罰細則，最後教大家一條香港機場入境零罰款、零案底、零風險嘅黃金守則，係資深港漂商旅達人嘅通關秘訣，簡單粗暴，百試百靈。所有旅客攞完行李準備出閘，都會見到2條通道，綠色通道無需申報，紅色通道主動申報。90%被罰款、被檢控嘅人都係自作聰明行綠色通道，抱住應該冇事，唔會查到我嘅僥倖心理，最後翻車中招。最安全穩陣嘅終極做法，只要你行李入面有任何唔確定嘅食品、滋補品、護膚品、煙酒、大額現金、特殊電子產品，一律直行紅色申報通道，主動俾海關職員檢查物品，如實講明用途、數量同來源。大家放心，主動申報絕對唔會蝕底。最壞嘅結果只係違規超標物品被海關充公沒收，唔會罰款，唔會留違法記錄，唔會被刑事追責。呢個係香港海關明文規定嘅執法原則，主動申報等於免責，隱瞞闖關等於重罰，冇任何例外。最後幫大家濃縮核心重點，方便大家記實備坑。第一，煙酒免稅額度極嚴，香煙19支，烈酒1升，超標必罰。第二，生鮮肉蛋全面禁帶。花旗3，生燕窩屬高危違禁品，觸碰即重罪。第三，CBD 產品、電子煙一律禁入，冇自用豁免。第四，超12萬港幣等值現金必須申報。第五，所有唔確定物品走紅通道申報就係唯一免罰底牌。坐飛機返港同陸路返港係2套檢查體系，機場全量嚴查，執法從嚴，令人情放水。千祈唔好憑過往經驗僥倖闖關，唔好覺得少少手信、自用物品無關痛癢。香港入境法律紅線清晰又嚴格，一旦踩雷，輕則幾千幾萬港幣罰款，重則坐牢留終身案底。吃透呢啲規則，先可以安安穩穩入境，徹底避開所有隱形法律大坑。